其實咧，而家即刻出街咧都係唔中意戴口嘅，係非常之輕便。我只會咧將所有嘢袋晒喺褲袋啊，即身上面嘅衫啊、袋嗰啲啊，咁所以咧就通常都唔戴袋，因為我唔中意有唔中意拎嘢咯。簡單啲嚟講就係咯，咁好好笑啦咁樣。就今日本身咧係呢一個記錄咧係唔應該戴眼鏡嘅，咁但係咧眼鏡買呢啲，因為咧一陣間要睇戲啦，咁所以咧我又近視啦，又老花同埋有散光係一定要戴眼鏡，咁所以就一路戴住個眼鏡咯，因為我冇戴袋咯，因為個眼鏡盒冇位擠，袋唔到落袋，所以我今日要一路都戴眼鏡。But anyway，我都 OK 嘅，中意戴眼鏡。今日睇蜘蛛俠啊，同係咯，今日好熱，影多啲相，係咯，祝大家有個 Happy Weekend 咧〜